豬手都幾好喎。嗱，佢又唔會話整到好大嚿啦，適中啦。咁同埋咧，有啲肉係夠大嘅。我哋喺度食順德人嗰啲咧，嗰粒肉好細嘅。1338平啲都要768萬，咁誒應該嚟講係附近第2好嘅。呢個係未賣嘅喎，新龍沙西白鵝潭魚虎呢個未賣嘅喎，即係我哋每一次經過芳村入隧道口之前見到嗰個樓盤喎，嗰啲樹太茂盛咧係唔好咁啊，摘落嚟咧仲多功夫啦，到時而家就喺度處理中，大家發揮你嘅想像力。覺得佢似一個乜嘢交通工具？第1站台廣州東站方向列車即將進站。Hello， 各位觀眾早晨啊！咁今日係星期2嚟嘅，星期2。咁我所在位置大家見到啦，黃沙地鐵站。咁話說咧，近幾日咧又連場大雨啊！其實到影片播出嘅時候，應該已經有所好轉㗎啦。早排咁啊，因為天氣轉晴，就經常同大家喺周邊行下番禺啊、南沙啊各種啦嚇。咁因為落雨咧，所以都係推遲一下。遲啲可能會去更多唔同嘅地方。咁啊，既然係咁啦，我又好耐未試過一個人翻到嚟老城區食早餐。咁啊，而家朝頭早差唔多8點，我去食啲嘢先。對面前呢度大同路，對於一啲好熟悉廣州嘅觀眾嚟講，應該肯定就唔陌生啦。左邊領展商場已經講過好多次啦嚇。黃沙地鐵站出嚟。我強烈建議大家喺 E 出口出嚟，先頭我喺 F 口出嚟，行咗2鋪人嗰個樓梯。哦，而家都仲索氣 ，E 口會好啲嘅嚇。我哋會去前邊一間老字號嘅網紅店去食早餐嘅，就係吳財記啦。如果去到秋天嘅話，其實呢幾日都唔係好熱嘅，因為落雨嘛。但係都悶熱嘅。如果到秋天咧，就行到路尾去鳳園路嗰度食。日月蓮會好啲嘅，但係始終天氣熱嘛。咁啊至於吳財記咧，就有室內嘅，有座位嘅，有冷氣嘅，咁啊坐得舒服啲。我覺得大家如果跟住我呢條線路行嘅話咧，吳財記係一個唔錯嘅選擇，除非你唔係好中意佢。應該咁講啦，吳財記係一個遊客嘅餐廳嚟嘅，咁有好多年輕人啦，又或者總之係遊客啦嚇，都好喜歡佢。包括到我哋喺本地一啲老廣州，但係唔係喺附近長大嘅人咧，都好中意佢。不過咧，喺附近長大嘅人或者長期逗留喺附近嘅人咧，係好討厭佢嘅。就係一個例子啦。佢細個喺附近長大，其實都唔算喺附近長大，不過喺呢度出沒得比較多。同埋佢有一段時間喺呢度附近工作㗎。咁佢都話，包括佢同事都話，去邊度都唔去吳財記，就係咁啦。唔知點解啊？但係睇得我哋呢條影片嘅，相信大部分都係遊客身份，又或者唔係依家經常出現喺附近工作嘅。咁我覺得去下都不妨嘅，感受一下西關風情都係唔錯嘅。咁然之後，如果去到過咗10點咧，喺商場出嚟過去會方便啲咯。總之你記住大同路3個字就得㗎啦，應該唔係好難記嘅啫嚇。咁啊喺商場出嚟，跟住過對面馬路咁啊去得到。我相信咧，佢火爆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佢嘅裝修係比較特別啦。同樣咧，佢亦都好近地鐵站嘅。嗱，嗰度係地鐵站，一出嚟對面就係嘅啦。附近咧，除咗呢個吳財記以外咧，其實都有好多早餐食嘅，譬如話面前呢啲，又或者呢啲。咁啊，至於吳財記咧，就對於遊客嚟講梗係 nice 啲啦。咁啊，我哋就係
去試下佢。其實我都唔止第一次喺度食嘢㗎啦。今次想試下啲新嘅啦，同埋咧佢哋係朝頭早7點鐘就開工嘅。咁疫情嗰陣係曾經關過一段時間咯，後期就好轉翻，即係而家生意梗係越做越大啦。咁就喺呢啲咁嘅巷仔裏邊嘅咧，我今日嚟得早啊！咁喺麵檔呢邊咧係有位嘅喎，咁我坐咗呢邊嘅，真係好彩啊嚇！咁我咧今次係特別啲叫咗個豬手麵，咁然之後咧炸雲吞就肯定要㗎啦。你咧喺隔離仲有座位嘅，通常我去嗰邊會比較多咯。都幾舒服㗎，嗰邊坐得。細嘅豬手麵都咁大份嘅話，咁佢係咁樣嘅啲豬手，呢個係15蚊。唔中意搭台就梗係坐過去對面啦。但係咧，如果講到有風味嘅，反而我覺得坐喺麵檔呢度好喎。跟住阿師傅喺度淥麵，咁啊一早過嚟就係唔係遊客生意，就同啲街坊一齊食咯。大家講下古仔先，我第一次嚟咧係同啲波友啊，踢足球嗰啲朋友嚟嘅。咁然之後就愛上了啦，梗係覺得，因為我唔係一個喺荔灣區長大嘅人，我梗係覺得唔係由細食到大。其實我係好明白呢種心態嘅，即係由細食到大，覺得不過如是啫。講個古仔俾大家聽咧，喺大南路咧有間叫名畫嘅餅鋪，佢號稱咧嗰個雞仔餅啊、蛋撻嗰啲咧，都喺廣州數一數二嘅。好多人咧為咁啊趨之若鶩啦，就去食佢嘅雞仔餅同奶茶，而且賣得唔平嘅，個雞仔餅賣60蚊一斤，貴到癲咗咁。咁但係一樣係好多人排隊喎，尤其咧去到啲大時大節嘅話咧更甚。咁但係咧因為我咧由細真係喺嗰度食大嘅，即係名畫我講，所以咧我雖未講話難食，但係咧係完全冇興奮嘅感覺，因為太容易得到啦。咁亦都唔會有情懷，因為喺市中心啊嘛，係咪先？冇情懷可言，所以咧我係明白一啲由細食到大呢碗麵嘅街坊啊，係一種咩感覺嘅。我哋呢啲唔係經常嚟嘅人咧，就梗係覺得好食啦。咁啊帶我嚟嗰兩個朋友咧，都唔係喺附近長大嘅，都係喺我住嗰度附近長大。佢哋都係喺環市路附近長大嘅。佢麵咧係呢一種幼身嘅竹升麵，但係又唔會好硬。不過咧就對比財福嘅話咧，佢就會硬少少咯。我記得咧第一次嚟嘅時候咧，佢煮麵個檔唔喺呢度嘅，佢係喺大概呢個位置嘅。又帶另外一位喺海珠區長大嘅朋友過嚟呢度食。佢話佢未食之前啊，佢都係老廣州嚟㗎，我聽都未聽過喎。荔灣區有啲咁好嘅嘢食嘅咩？有當時我哋係食豬油撈麵㗎，哇！佢中意到不得之了，豬手都幾好喎。嗱，佢又唔會話整到好大嚿啦，適中啦。咁同埋咧有呢啲膠原蛋白之餘咧，仲有肉啦，係幾好。煮得又唔會話好鹹，到一半我仲等緊炸雲吞，俾個住宿酒店推薦大家啦。咁啊呢度咧就係我哋先頭所講嘅領展廣場，即是以前我哋稱之為西城都會啦嚇。咁咧，如果你喜歡遊覽西關嘅話，住喺我之前經常推薦嘅尖雲酒店，就喺永慶坊裏面嘅啫。咁條路咧其實唔係好難行㗎。行翻先頭，我哋喺門口經過嘅大同路，你記住大同路好好記嘅條路。咁咧就行到一半咧，就會轉到恩寧路㗎啦，好易認嘅。因為翻嚟西關咧，認住呢幾條路就得㗎。恩寧路，然之後咧就可以去到永慶坊㗎啦。步行過去咧，只需要10零分鐘就到㗎啦。咁啊，你甚至乎可以係喺度買咗個雲吞麵翻去嗰度食。嗱，仲有一個推薦俾大家嘅。喺尖雲酒店下邊咧，咪有一個嗰個西餐廳嘅。咁個西餐廳夜晚呢間好坐人哋嘅位啦，係咪先？但係朝頭早咧，佢冇客人咧，佢係隨便你坐嘅，好多阿姨都係咁坐嘅。買咗啲早餐翻去，唔係好熱嘅前提之下，坐喺嗰度食。你食完都係執翻啲嘢佢啦，係咪先？哇！嗰啲風味咧絕佳。時候咧，啱啱炸好嘅雲吞亦都送咗上嚟啦。食炸雲吞大灣區啊，應該係
一個就呢度啦，一個就翻去順德啦嚇。不過我係更喜歡呢一度嘅味道嘅。至於我依家咧快食碗麵先，咧係有提供辣醬嘅，好辣㗎嚇。如果中意食辣醬嘅辣椒油嘅觀眾咧，呢個不容錯過。咁啊，同埋仲有鹹酸粒。不多㗎喺市區加少少，咁然之後咧咪冇咁油膩啦。呢個豬手麵真係好，份量又夠多，已經唔知食到就係幾嚿啦。呢嚿好食啊！佢又有嗰啲皮啦，即係骨膠原啦，又有肉啦。咧就到呢個炸雲吞，呢個炸雲吞咧佢係咁嘅，個雲吞皮咧係硬呢種嘅，就唔係一掂就碎嘅。咁同埋咧，佢就唔會話好多嗰啲油嘅，粒肉係夠大嘅。我哋要食順德人嗰啲咧，嗰粒肉好細嘅。呢度咧對比我哋如果去到順德食咧，就真材實料啲。同埋咧，順德嗰啲都唔平，每一次嚟食咧，我都冇數過佢有幾多粒㗎。咁啊，應該1蚊1粒啊，15粒啦，我估嘅啫，幾好嘅。喺廣州咧，老城區咧揾到可以同佢差唔多水準嘅咧唔多。食飽飽，大家睇上嗰一點嘅。如果你話專程係為咗佢而翻嚟食咧，我強烈建議大家不必啦嚇。未至於到話好到咁不得之了。但係如果大家翻到嚟廣州遊玩，咁你要揾一個地方又咁啱就腳嘅，可以將佢擺入你嘅行程清單裏邊。舉個例子，早幾日我哋喺西華路咪撞到幾位嚟自新加坡嘅觀眾，咁佢唔夠我數個好正常啦嚇。可能佢哋想坐舒服啲，因為嗰日都熱嘅。然之後就去咗食嗰個鰻魚飯啦，鰻魚飯唔係唔好，坐舒服，地方又企理，但係咧個鰻魚咧就真係唔係好掂嘅。如果大家咁啱翻到嚟呢度附近遊玩，黃沙地鐵站好方便嘅啫嘛，就係對面嘅，咁啊將佢擺落行程清單裏邊，亦都係一個唔錯選擇嚟嘅。如果喺呢一度正前方呢度有條路嘅嚇，前面應該和平東路、松貴路前面呢條路，咁啊一路行翻出去咧，就可以翻到黃沙大道。咁啊穿過黃沙大道一條主幹道，去翻對面就係沙面道啦。呢度咧正式就係西關嘅核心所在地啦。咁啊有啲燒臘鋪啊，總之咧喺呢度咧，你漫無目的咁行下咧，都可以感受到最廣州嗰種味道嘅咯。我都好耐未睇過附近樓價啦，又嚟睇下趁阿老細未翻。咁首先咧大同路咧就分咗幾種樓盤屋嘅。第一個咧就係呢種最舊嘅啦，即係譬如話我哋啱先見到最舊嗰啲屋啦，總之係99年，27,000蚊平喎，130萬啫。如果係要住西關嘅，一定要住西關嗰種屋嘅，呢個可以考慮。再嚟呢個仲誇張，呢個623路，獨棟私房嚟嘅，建築面積30幾平方米，但有2層嘅，即係有60幾平方米用咯。外邊仲有個小花園添，70年樓齡，唔係有70年年限，但係佢冇寫幾多年，3萬蚊1平方米。我反而覺得623路呢個好，入手價又低。雖然佢3萬幾，但係佢可以有多一個2樓用啊嘛。呢個就勁啦日翠灣，即係邊度咧？即係其實就係西城都會上邊咯。1338平啲都要768萬，咁係應該嚟講係附近第2好嘅啦嚇。仲有一個更好嘅就係呢個愉景1號啦，69000咁滯1平方米，上邊日翠灣咧比佢平多1萬蚊1平方米咁滯。呢個係未賣嘅喎，新龍沙西白鵝潭御府呢個未賣嘅喎，即係我哋每一次經過芳村入隧道口之前見到嗰個樓盤喎。呢個賣樓花950萬啊，起嘅最平喎！哇！頭所講附近第2貴嘅咧，我就係呢度咯，西城都會咯。貴咧就係再行出去黃沙大道近應該係多寶路尾嗰度嗰個望晒成個江嘅嗰間咯。廣州嘅天氣就係咁有停雨啦嚇。
又要開遮與唔開遮之間。咁啊，帶大家喺附近慢慢行下，睇下咁就係㗎。咁啊，呢邊過去就係松桂路，繼續往前行咧，其實就可以去得到永芳㗎啦。咁啊，好方便啊！呢度去永芳。咁但係你要認得啲路咯，因為每條路咧都差唔多。我建議係喺你記住大同路同埋其實上九路、下九路都唔係好好記，但係十普路會好記啲咯。記住大同路咁就得㗎啦。咁啊，轉過嚟呢度咧，和平西路。至於喺呢度過去咧，就係我先頭所講啊，出翻去松桂路嗰個方向，即係去黃沙大道啦嚇嗰個方向咯。咁啊，地鐵站咧就喺領展商場下邊㗎啦。以前咧呢度未變成一個遊客最愛地方嘅時候咧，其實有幾大產業嘅。第一個咧就賣醫療器械，咁啊第一個就係對面呢個廣藥股份有限公司。另外咧就係賣一啲雪藏嘅製品啦，咩鴨鴨啊、凍牛肉啊嗰啲咯。頭咧我哋咪喺度睇緊樓價嘅，喺地產鋪隔離咧嗰個老闆咧，就喺度處理緊佢嗰啲已經解咗凍嘅凍鵪鶉，一隻一隻掟出嚟，好刺激㗎！但係其實大家如果對呢樣嘢唔係話好抗拒，其實而家全部係有合法屠宰，又唔係野生嘅。翻嚟呢度睇下咧，都幾得意嘅。睇下佢哋點樣處理嗰啲肉類。咁啊你食落肚嗰啲肉類咧，好多都係喺度攞貨。咁啊要睇下有啲係咪本地生產嘅咯，本地養殖嘅。附近養殖嘅，咁咪冇雪藏得咁犀利咯。譬如一啲大西北羊肉咁，應該大西北運過嚟先至靚㗎啦，係咪？唔通喺西樵山養嗰啲會好得過大西北咩？我講你都唔信啦。有錢都冇執啊！係嗰啲老闆啊，好嘅好嘅。咁咪人情味咯，係咪先？第一地方揾唔到嘅。行緊呢條路就係和平西路。如果要去永慶坊咧，其實一直往前行就得㗎啦。不過我唔係好推薦咁樣行咯。得，但係唔推薦。應該會喺翻松桂路尾嗰度行過會好啲。不過都冇乜所謂，因為唔同話。去到一啲新城區啊，咁行錯一個路口咧，又要行多半個鐘嗰種就冇嘅。咪行錯咗咪行到一半發現錯咗，咪行翻轉頭咯。翻嚟西關遊玩咧就有呢種好處。對面又係一啲賣凍品嘅鋪頭啦，呢度係凍品居多嘅。同埋而家我行緊呢條路咧，會少啲醫療器械咯。另外嗰邊會多啲嘅。咁同埋咧喺呢度都會有好清晰嘅交通指引嘅。有啲路咧你真係記唔到㗎。唔好講下你啊，我都記唔到啊。咁但係你淨係知道幾樣嘢咯。第一個第十普路其實就係上下九所在地。應該嚟講嗰度應該叫第十普路先得嘅，只不過上下九個名易記嘅啫嚇。咁第二個就大同路，就係先頭我哋經過嗰度。記實呢兩條路。其他嗰啲咧大概知道邊個方位就得㗎啦。譬如好似前邊呢塊路牌咁啊，佢會有塊好大塊嘅路牌㗎。一直往前行就清平路，往右轉就梯雲東咁咯。點都記唔到咧！我之前都講過，你岳高個頭望下西城都會喺邊就知啦。你知道邊度係黃沙地鐵站？我真係行到厭、行到悶都唔中意睇，所以你走黃沙地鐵站咪得咯，係嘛？大家再睇下嗰塊牌，你指住嗰個方向啊，就係黃沙地鐵站。如果先頭咧，我哋喺嗰度食完嘢咧，如果係要去永慶坊咧，其實喺嗰個方向行過嚟會近啲嘅。咁當然啦，而家都冇問題嘅。永慶坊就喺呢個方向，呢個方向行過去。唔係呢個方向嗱，係咪我都搞錯咗啦？搞錯咧，其實都唔係好麻煩一件事情嚟㗎。你大不了問人㗎啫嘛，係咪先？唔麻煩嘅。咁喺呢度附近咧，大多數嘅路咧都係咁嘅。有樹木嘅，到夏天唔會好炎熱嘅。裏邊咧會有一啲橫街窄巷嘅。咁就算你行咗入去咧，佢都唔係掘頭路，唔會話出唔翻嚟嘅。咁我而家行緊呢條路就叫珠璣路，喺前邊往左轉就係永慶坊。其實個方向就喺我左手邊呢度嘅永慶坊嚇。咁大家記得到係嘅啦。
繼續往前行，仲可以得到623路啊文化公園嗰個方向嘅。不過我建議係咧，文化公園大家就可能冇乜情懷就不必去啦嚇，裏邊坐下唞下。但係嗰度咧就近地鐵站咯。如果翻到嚟西關啊、黃沙呢邊遊玩，最好嘅辦法一定就係過嚟呢邊行下先。咁啊上下九步行街咧唔需要花太多時間，去過打個卡就得㗎啦。咁啊仲有沙面島嘅話咧，你睇天氣，如果你對嗰段歷史不是太感興趣咁咪唔好去咯，係咪？但係如果係感興趣嘅咧，係可以嘗試過去睇下，影下相都唔係一件好差嘅事情嚟㗎。我會推薦去咯。咁然之後仲有，因為近地鐵站好方便啊嘛，呢度足足有2個地鐵站㗎，一個就係、都係6號線黃沙站同埋文化公園站。咁之前咧咪同直播嘅時候咧同大家講過嘅，究竟住邊度好咧？我向大家推薦住華夏大酒店，雖貴但係交通方便，喺嗰度咧有地鐵6號線咧，坐車過嚟呢度咧好方便嘅。唔知大家睇唔睇到正前方車來車往嗰度咧，就係623度啦。咁當然係你橫過嗰條車來車往嘅馬路，梗係唔得㗎啦。其實對面就已經係沙面島嚟㗎啦，好方便啊！咁嚟到呢度前邊就係清平路啦，即是賣嗰啲藥材批發嘅地方啦。咁啊呢度係藥材啦、凍肉啦，同埋醫療器械啦，咁啊梯雲東路一穿過梯雲東路就可以到得到嘅。咁其實咧喺梯雲東路咧都已經有好多嗰啲賣藥材批發嘅鋪頭咯。雲東路咧就係將上下九步行街啊，同埋大同路咧連埋一齊嘅地方。除非你好熟路，你識行啲巷仔。如果唔係嘅話，你去完大同路食完嗰個早餐之後咧，要想去上下九步行街喎，咁啊梯雲東路係必經之路嚟嘅。而家先至嚟斬樹，其實今年已經遲咗好多㗎啦。今年啲天氣又反常，廣州係經常會見到呢一種咧封路斬樹，係成條路封晒嘅咁嚟斬㗎。點解啊？行過揼下人哋架日本車咁就弊㗎啦嘛。到要打颱風嘅時候咧，如果嗰啲樹太茂盛咧，係唔好咁啊，摘落嚟咧仲多功夫啦。到時而家就喺度處理中。喺我右邊呢度咧就係清平藥材批發市場啦。咁喺呢度咧好多嗰啲藥材賣咩海味，海味會少啲咁多，主要係藥材，但係都有。喺呢度咧係成日見到豪車嘅啲老細利錢多啊嘛，利養心啊嘛，新車都見到，呢部都唔平㗎嚇。但係啱啱面試上市嘅時候咧就眾說紛紜，大家發揮你嘅想像力。覺得佢似一個乜嘢交通工具咧？沿住呢條路繼續往前行，永慶坊嗰個方向我就唔過去㗎啦。但係其實要去都唔係好麻煩啦。再往前行咧，已經係第10鋪路，咁啊一轉左就已經到㗎啦。咁啊喺呢度咧，另外一個地鐵站咧，應該係講有3個地鐵站匯聚嘅嚇。第一個就係先頭我哋出嚟嘅黃沙站啦，另外一個咧喺呢度出去往右轉咧，可以去到文化公園站。喺前邊咧往左轉咧就可以去得到長壽路地鐵站。地鐵站咧間距咧都唔會好遠嘅啫，幾方便㗎。不過我建議都係去翻黃沙站啦，喺中間。喺
喺鏡頭嘅正前方外邊就係我先頭所講話黃沙大道啊，一穿過條路咧已經係沙面島嘅地方，嗰度係有人行天橋可以過得到去嘅。一個就係呢一個人行天橋，應該叫18浦南嘅人行天橋。另外一個咧就係先頭我哋喺地鐵站 F 出口或者 E 出口會好啲啦嚇，黃沙地鐵站嗰度人行天橋過去會好啲。我覺得嗰個人行天橋過去會好啲嘅。咁但係當然呢個都係可以。喺呢度穿過去嘅咧，就係已經係第10浦路嚟㗎啦嚇，好方便啊！呢個係賣金魚街啊。咁之前咪同大家去過一個芳村花鳥魚蟲市場嘅，當時咁後來咧就火燭啦嚇，即係我哋去之前火燭嘅。咁然之後咧以前如果我哋要買金魚最初嘅咧，其實要翻到去大南路書坊街嗰度㗎。後來咧就變咗過嚟呢邊。而家呢度生意都仲好好嘅，但係始終地方肯定係冇去到芳村咁闊落咁多㗎啦。呢度主要都係賣金魚，狗仔都有。咁但係如果要喺睇啊，唔好講買啊，睇下啲寵物嘅話咧，如果講方便就呢度咯。但係如果講要多咧，就翻去芳村。而家朝頭早都仲未夠9點，好多鋪頭未開門係好正常嘅。咁但係如果到開工時間咧，呢條路咧都幾難行嘅。如果去到週末啊嘅話咧，更甚。我哋都試過喺度塞人啊，唔係塞車嘅。咁啱有啲車經過，咁啊佢啲因為嗰啲鋪頭啊，佢會將啲貨物擺出中間啦，好似前邊呢個老闆咁，佢啲將啲貨物擺出路中間咧。咁難免車通過嘅時候咧係會塞住嘅。咁至於你話管理部門管唔管咧，其實係唔需要管得太細嘅，大家有飯食咪得咯。不過最緊要消防過到關就得㗎啦。呢度咧又俾一個酒店推薦大家，就係我面前呢一個。大家睇唔睇到 VOCO 幾個英文字咧？咁以前咧佢呢度叫10浦名都酒店，應該冇記錯啦嚇。最初佢仲係假日酒店嚟嘅，喺上下九呢度啦嚇。然之後咧，佢而家係俾大集團收購咗。住開酒店、住開靚酒店，應該知邊個集團？洲際酒店啊，多咧呢啲國際化酒店咧嚟到老城區擴張佢哋嘅版圖。咁當然啦，價錢梗係唔平啦嚇。譬如話冇早餐嘅雙床房671蚊，大床房都係671蚊。如果係有早餐嘅話，雙床房或大床房809蚊。咁至於早餐我就唔係好建議嘅，除非你係商務客咯。但我唔覺得商務客會揀呢度㗎嚇，冇道理啊，係咪先？使公司錢住呢度不是太合適。但係如果係遊客嘅話咧，對於預算唔係好敏感都既然翻到嚟，梗係睇好啲啦。咁嘅話咧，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除咗先頭我哋去嘅推薦俾大家嘅永慶坊尖雲酒店以外，其實尖雲酒店差唔多都要呢個價格嘅600-700蚊，因為佢哋係差唔多等級嘅。咁啊呢度會大啲嘅，尖雲酒店就會細啲。咁再嚟咧，呢度就全部都係貓咪啦。喵喵，你睇佢樣。全部都係貓咪啱瞓醒。以前咧，我老婆咧，佢好中意睇貓咪，而家都好中意嘅。同佢拍拖嗰陣咧，就係好中意嚟呢度睇嗰啲貓咪。佢又去摸人哋啲貓喎，搞到啲貓咪哇鬼叫。老細咧以為佢唔識嘅，其實我老婆咧對於貓貓狗狗呢啲東西咧熟到非常。佢細個由細養到大㗎啦，點樣養隻貓，知道佢係高興與唔高興，佢都知道嘅。嗰隻貓醒唔醒目，各種咯。所以點解我哋平時係出去會玩人哋啲貓，貓係唔會唔高興嘅。唔係會俾我老婆夾硬到隻貓唔高興咯。翻到嚟呢度遊玩，咪住嗰個酒店，然之後咧喺附近行下食下，咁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我哋就慢慢往上下九步行街嗰方向行過去咯。嗱，即使好似我而家咁咧，
用步行嘅方式咧，都唔會太吃力嘅啫。即使去到炎夏日都好啦，都唔會話覺得啊頂唔順啊，好辛苦啊咁嘅咯。於喺酒店隔離咧，有好多老廣州都好熟悉啊！廣州市第23中學，前有一個朋友喺呢度讀初中啊，我哋都成日笑佢，你哋去上下九步行街咪好方便咯。係啊，就喺隔離啊嘛，因為呢度咧就係我先頭所講VOCO，應該而家都仲係叫做十浦名都酒店嘅樓下啦。咁啊，洲際酒店旗下嘅一個喺國內嘅牌子啦嚇。幾好啊！地理位置極為優越，但係價格咧就肯定係相對會貴少少嘅。咫尺之遙就已經係上下九步行街，唔係佢直頭就喺上下九步行街上邊。去到而家咁早人哋梗係未開工啦。去到傍晚啊、晏晝啊、中午啊各種時間咧，呢度都有美食城嘅。咁其實我哋就好少去呢種美食城嘅，但係其實咧都唔係話差到咁不可理喻㗎。以前咧呢度仲有啲好好食嘅牛雜賣。以前啊又係講老婆咧又好中意嚟呢度食牛雜，不過嗰個人講緊佢係好似個女咁大咯，13、14歲嗰陣啊。同埋咧，如果要嚟感受廣州嘅人情味啊、氣氛嘅話咧，其實朝頭早嚟上下九都可以揾得到嘅。嗰啲阿姨咧，全部都係本地人。咁同埋呢個時間段遊客唔多嚇。咁即係再嚟咧，就上下九步行街咧，就永遠都仲喺度翻新中，希望翻新完會好啲啦。同埋而家又出太陽啦。到如果要揾情懷嘢嘅話，可以揾到好多啦。譬如話平安大戲院啦，係啊，仲有電影睇啊。咁啊，又或者再往前行都會有永慶坊啦。要去永慶坊喺呢個方向一直行過去就去得到嘅。我嘅建議係，如果你真係住呢個酒店嘅話，行過去永慶坊又近啦，夜晚黑嗰度唔買影下相都係好嘅。又或者感受下嗰啲年輕人嘅氛圍咯。個遊客又想體驗一下當地人嘅生活啊，咁朝頭早喺呢度行下，亦都係可以嘅。但係至於遊客方面嗰啲嘢食咧，大多數咧都係嗰啲烤羊肉啊，即係唔知帶咗幾耐嗰啲肉咧，就我真係唔係太推薦啦啊！呢啲臭豆腐啊咁嘅，以前冇得食就試過1、2次嘅，嗰陣大學都未讀，但係依家就少啦。咁仲有平安大戲院。又俾一個推薦大家，我未住過，我都唔知係點樣嘅。但係之前有觀眾住過呢一間叫潮萬酒店，咁啊同我哋先頭所講咧洲際酒店嗰個咧就價格係爭咗1倍都不止嘅。咁但係就遊客選擇都唔錯嘅嚇，近啊嘛，方便啊嘛。因為遊客咧你唔需要喺個酒店逗留太長時間，只要乾淨就得噶啦。該有嘅都會有洗手間啊。沐浴露啊、牙刷啊、拖鞋啊，有就得㗎啦。廣州啲天氣就係咁啦。阿叔叔咧行到攰，仲喺嗰度坐下添。係啊，廣州人嘅，佢話又出太陽又落雨。廣州嘅天氣就係咁嘅。之前咧都話今日會大暴雨，其實今朝我係諗住同老婆出嚟啊飲個早茶咁嘅。咁啊，佢係瞓到好舒服咁啊，冇理由吵醒佢啊，係咪先？心情唔好啊嘛，而家又出太陽，幾好咯。
個天幾靚。之前落雨就灰蒙蒙，而家一出熱頭咧，咁啊有翻啲氣温升高。其實我覺得咁樣係好事嚟嘅。有時候咧，其實呢幾日我身體都唔係好舒服，好老實講啦嚇。冇咩大原因啊，都係咁樣飲飲食食噶啦嚇。咁汽水哥係咁嘅飲，都係咁飲嘅啦。因為冇熱頭咧，冇太陽啊。咁佢啲汗咧積住喺裏邊啊，反而有時候咧出一身汗咧仲舒服啊！嗰日我哋去順德咧，一落車已經係好曬好熱，嗰啲汗咧係一滴一滴嘅，所以有一段咧我猛冇拍攝就咁解咯，我猛咁喺度抹汗，成面都係汗。但係如果嗰日咧，如果唔係咁樣出翻身汗咧，可能而家大家都見唔到呢條影片咯，病咗。而家都係有少少唔舒服，但係未至於到話要臥床不起嗰種嘅。而家天氣終於轉翻夏天感覺啦，咁啊好啦。呢啲天氣咪適宜出嚟旅遊咯。有時候咧，廣州覺得佢好潮濕、好熱、好辛苦，咁啊該係要咁，都係咁嘅嚇。至於呢度咧，就係大名鼎鼎百年餅加蓮香樓啦。如果我哋有去到香港嘅話咧，應該都係會去一次嘅。至於究竟係去蓮香居定係應該叫六合居係嘛？我唔記得啦嚇。有觀眾同我哋講過、推薦過嘅。二選一嘅話，我可能會去翻六合居嗰間咯嚇。咁但係肯定係會去飲茶嘅。嚟對面就係陶陶居。之前我睇社交媒體講咧，有啲外地遊客佢唔知啊。咁佢個分店咧，廣州酒家裝修中啊。佢話點解陶陶居嗰啲嘢食同埋廣州酒家嗰啲嘢食起身好似一樣嘅？最大個原因其實佢哋同一個集團嚟㗎嚇，佢係同一個生產車間出品嘅，都係預製嘅。你話預製好唔好？有辣有唔辣啦。最大嘅問題係連一啲老茶樓咧都係做預製嘅。無可避免咁，但係好處咧就係令到更多人可以食得到，因為以往你係唔可能，你要請個師傅去山東省做，去河北省做係唔可能㗎。點做？師傅唔肯同你去啦，得一個師傅必夠你係咪先？咁但係有咗預製之後咧，你係可以喺廣州一個賣到比較平價嘅點心啊，仲要打6.4折4.8折嗰啲咧，但係去到嗰度咧。個包裝整靚少少，個茶杯整靚少少嘅話咧，其實係可以賣到好高價錢㗎。咁啊有辣有唔辣啦。人認識我哋廣東點心一定唔係壞事。咁啊，但係咧就好多茶樓，我哋其實都成日去㗎。嗰啲茶樓咧都變到係預製咁咯。咁啊睇你點選擇啦。嗱，而家師傅仔就喺度卸緊貨，呢啲應該唔係預製嗰種嘢嚟嘅。咁佢有部分咧都係喺餐廳裏邊。即係現場製作，譬如話嗰啲蝦餃啊、雲吞啊。但係如果大家咧係想食得好啲有特色啲，又唔怕遠，去鹿鳴酒家係最好嘅，都係國企，但係佢哋咧會有更多嘅點心係現場製作嘅，更多嚇。咁你係識揀啦，唔好揀翻啲。其實燒賣好多時候不是現場製作嘅。都有，但不多所以我好憎食燒賣就咁解嘅。牛肉球都應該係有半加工嘅，腸粉就唔會啊嘛，係咪？譬如而家咧又嚟翻到呢個路口啊，我哋而家行緊呢度第十甫路，再往前行就已經係恩寧路。咁今日我就唔過恩寧路啦。嗱，再換個角度睇下，前邊呢棟樓綠色嘅，大家睇唔睇到？咪就係先頭我哋去嘅西城都會咯。咁至於嗰路名咧，其實我都唔係好記得。呢條路應該係珠璣路嚟嘅，我冇記錯嘅話。咁如果咧去永慶坊嘅話咧，你行完永慶坊咁啊有2個地鐵站選擇噶嘛。要去西城都會即係黃沙地鐵站咧，你睇住呢幾棟樓，咁就錯唔到，正就喺佢下邊嘅啫。咁啊呢幾棟樓咧，以前咧第一個老闆咧就係阿李超人啦，後來就賣咗俾領展咯嚇。香港觀眾冇理由唔知乜嘢係領展啦，對唔對？咗呢啲地產發展商咧，事實上咧西關係又重新有翻活力嘅。譬如話永慶坊其實都係國內開埋名都唔怕啦，萬科嚟做呢個發展商運營嘅。咁萬科就深圳啦，深圳公司啦，是遊客嘅多。而家咧就冇遊客，都係好正常嘅。而家爭1分鐘夠9點。
緊呢條路寶華路。寶華路有幾樣嘢好出名嘅。第一個咧就係、先講下呢個先。如果你要去永芳，其實行呢度可以過得到去嘅，但係你要識路咯，其實唔麻煩嘅，一直行就得㗎啦。講翻寶華路有咩出名嘢啊？首先第一個就係先頭我哋經過呢度，咁啊一個香港社團創立嘅地方啦。第二個咧就係、再往前行嘅食魚皮嘅地方啊，咁啊陳添記。再往前行咧就係恒寶華庭。飲食方面咧，呢度又開咗一間喎，叫同輝早茶粵菜。咁我哋咧好中意上去樓上呢個彩點㗎嚇。唔貴㗎，一啲都唔貴㗎。係啊，而且咧上次仲搞笑啊，下邊呢度咧咪有個叫逸仕酒店嘅，即係翻譯翻過嚟，其實佢用 Yes Hotel。咁我記得有一次，但我唔記得邊位觀眾係嚟自香港嘅，佢都住過喎。我話：哇！啲酒店會唔會比較龍蛇混雜啊？咁話唔係啊，幾好，住得幾舒服添。最大優勢就係近地鐵站啦，前邊就係地鐵站啦。對於一個遊客嚟講咧，地理位置都係一個好重要因素。再往前行少少，呢度記住喺呢個角度睇先睇得清楚啊！喺呢個便利店隔離陳添記，佢呢度咧有兩間嘅。認住喺呢間，之前都講過㗎啦。對佢褒貶不一，我都知道。有人話唔好食這樣那樣，唔食還唔食，食就梗係要食正版嘅，對唔對？呢個係正版啊，前邊就有個翻版嘅。中國嘅人就係咁㗎啦。唉，我都講過好多次，唔喺度放負啊！呢度陳添記，我坐喺巷仔裏邊食嘅，其實試下都不妨啦嚇。一早咁早有遊客咧未開工。啲老翻咧就喺前邊啦嚇，佢仲會舉住塊牌咧指住陳添記老字號啊，但係個招牌咧就唔係陳添記嘅咯，好搞笑嘅。咧差唔多去到地鐵站嘅時候咧，仲有寶華麵店咯，亦都係好老字號嘅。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阿爸阿媽帶嚟上下九咧，都係去嗰度食嘢。仲有呢一個我認為喺廣州食白切雞，而家嚇我講數一數二嘅啦。咁啊，另外一個同佢差唔多好啊，九記路邊雞啊，係就係呢兩間嘅，呢個叫船園橋。咁啊行入去咧就可以去到寶華路市場嘅咯。我仲歷歷在目，記得我第一次嚟呢度食嘅時候咧，當時係疫情期間啊，食完之後哇讚口不絕，好到不得之了。然之後過咗冇2日封晒裏邊，係啊，因為疫情啊嘛。而家梗係冇事啦嚇，最緊要你有時間有銀紙，係咪？好啦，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我都係時候坐地鐵翻去啦嚇，終於出翻熱得，希望雨水快啲過啦嚇。據說聽日仲有一場，下集見，幫忙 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同埋幫我點個 like 啦。